大家好啊，又有 TC Love Playing 啊，咁今日呢，就係嚟到 Day 3啊，咁今日去邊呢？咁今日就係去呢個深圳嘅野生動物園度玩下啦，係啦。咁呢，而家已經差唔多到啦，已經喺出邊啦，即係前面就已經係呢個動物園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已經就嚟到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嚟到嘅呢，就係呢個深圳嘅動物園啦，咁出邊就係咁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快啲俾錢買飛入去啦。俾完錢呢就玩得啦，係啦，咁啊睇下先啦呢度，咁啊有隻咩古巴火烈鳥啦，係啦，咁其實呢個就係一開頭入嚟就會見到噶啦，咁應該就唔會拍晒全部動物啦，咁呢啲只係小部分啦。好啦，繼續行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睇係咪馬騮啊定長臂猿啦，我唔知啦。係啦，咁佢就爬咗喺樹上面啦。今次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就喺度啦，黑色呢隻嘢。咁呢度又發現另外一隻啦，咁呢，啱啱就見到有個途人呢，就掉啲生果俾佢食啦。咁雖然係唔俾餵嘢食嘅，但係我覺得幾得意呢，咁就拍低佢啦。咁側邊亦有一啲係咪雀嚟啊？我唔知啦。咁係啦。呢度亦有另外一隻爬落嚟啦。嚟啦，幾勁佢接到喎，人哋掉俾佢又接到喎。睇完隻馬騮就繼續去啦，去睇其他嘅動物啦。咁呢呢度就有隻呢啲唔知咩嚟噶啦，我都唔知咩嚟嘅。亦有啲雞啦，係嘛？呢啲係咩雞嚟？唉，唔理佢啦，總之有一啲禽類嘅動物啦。同埋呢度我覺得呢個擺設係幾靚嘅，有勁大隻雞喺度啦。跟住又買一杯雪糕啊，繼續食啦，繼續行啦。好啦，而家呢就嚟到呢個，我覺得我都係算啦，咁就係長頸鹿啦，咁呢度都有幾隻長頸鹿啦，係啦，咁啊可以買啲草俾佢餵俾佢食啦，係啦，咁咧而家咧就係餵緊草啦，咁啊呢啲草咧就係10蚊一碌啦，咁啊好多草嘅，咁其實嗰間都幾好賺，認真賣咗呢啲，我唔知佢係咪周街執㗎啦，咁總之係10蚊人仔咧，佢就會俾一大堆草俾你餵佢啦，嗱就係咁大支啦，係
啦，咁就俾佢就得㗎。咁而家先發現呢，原來長頸鹿條脷係咪脷啊？係非常之長咗，勁恐怖咧！佢條脷可以伸到勁長嘅，係啊，同埋佢連嗰啲咩樹枝都可以吞落去喎，唔知點解，係可以咬到消化道啦，呢個真係勁。好啦，而家又繼續行啦。咁啊，行咗好多地方啦，咁都睇咗好多動物啦。不過有啲動物就冇拍到啦，所以就唔好意思啦。咁呢度呢，就見到有隻犀牛啦，同埋有斑馬嘅。而家呢度見到隻大笨象啦，咁就俾人韞咗喺度啦，好慘啊！出唔到去啊！而家到咗食飯嘅時間啦，咁就嚟到呢度一間嘅餐廳呢，咁就食下嘢先啦，因為都冇乜點食嘢啊嘛。好啦，而家食飽之後呢，就行出去啦，就見到有狸貓啦，咁就喺瞓緊覺嘅，瞓緊晏覺啦，咁就唔嘈醒佢啦。跟住又嚟到熊貓館呢度呢，就見到有隻熊貓非常非常之慘啊！好多人都喺度講緊啦，佢喺度做乜嘢呢？睇下來回咁行嚟行去咯。咁呢，佢又好慘，俾人韞咗一間度啦。咁啊冇自己嘅同伴，又冇得玩啦，好慘啊！佢真係。好啦，啱啱又睇咗好多動物啦，咁啊又睇咗咩獅子老虎嗰啲啦，咁啊冇拍到啦，咁啊唔好意思啦，咁繼續行啦。好啦，而家先發現咧，原來呢度係有呢啲咁嘅機動遊戲啦，不過係要額外收錢㗎，真係撈到唔少油水啊呢間嘢。咁呢，出邊呢就有個噴水池啦。係啦，咁而家都黃昏啦，咁都係時候走啦。咁其實今日都行咗好耐嘅，只不過有啲地方呢就冇拍到片啦。係啦，而家準備離開呢個動物園啦。不過我覺得呢，其實係唔係好值得嚟呢度啊。好啦，而家就搭的士呢，就翻去酒店拎翻啲行李啦，因為就擺咗喺酒店入邊啦。好啦，咁而家食飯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就講翻呢點解我覺得去動物園唔抵啦。咁啊，因為一張門票呢係要250蚊嘅，咁我覺得有啲貴啦，同埋入邊嗰啲動物都唔係太特別啦，即係都係平常嗰啲動物啦。同埋呢入邊玩嗰啲機動遊戲都要收錢㗎，呢個真係，唉，係啦。咁總之呢，今日呢就玩咗成日啦，咁都用咗好多錢啦，係啊。好啦，同埋一陣食飽之後呢，就拎翻啲行李呢，就準備翻香港啦。咁今日 Day 3呢，就係最後一日啦。咁開心嘅時光呢，就過得特別快啦，係啦。咁就玩咗幾日啦，咁就要翻去香港啦，因為個假期都就嚟完啦。好啦，而家食完飯呢，就搭的士去羅湖嗰個嘅交通樓度呢，就搭返火車呢，就返香港啦。好啦，咁嚟到2016嘅最後一日呢，咁聽日就2017啦。咁首先喺度祝大家新年快樂啦。咁呢，我會喺2017度繼續努力啦。希望咁多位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咁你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啦，就係咁多。希望大家利用 subscribe 我啦。拜拜。